廣州人咧就好有趣嘅，大灣區都係咁噶啦，東莞咧都係啦，好耐未食過靚燒排骨。佢分咗兩段嘅喎，呢段咧就乾身啲嘅，點翻啲燒鵝汁，試下先。同埋咧係夠安全嘅，有工作人員看住嘅咯。哇！大道啊，我哋個番禺啊，食燒鵝啊今日，燒鵝妹啊，番禺啊最多呢啲啊，又平又靚。灰蒙一片，灰色嘅天氣，但係都仲係有太陽嘅，冇辦法嘅，因為呢種咧係正常啊。乾燥嘅天氣。唔係乾燥，而係佢逢係到冬季咧，北方嗰啲吹北風啊，吹北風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呢啲咁嘅霾嘅天氣啊，啲塵，因為北方嗰邊嗰啲沙漠一路吹到過嚟，唔知係咪咁啊？咁啊，到南風咧，夏天有南風咧，就冇呢啲天氣嘅。其實廣州都已經算係咁嘅啦，因為都好多工業都遷離咗。市中心冇工業嘅，又唔係嘅，其實唔係啊，唔關事啊，即係呢一種天氣都唔係好關工業嘅事。廣州大橋啊，嗱嗰度二沙島啊，嗱呢度落去就二沙島啦，東江海鮮酒家，客村啊呢度就係啊。疫情嗰陣，我成日揸車嚟呢邊，開嘅廣州大道，因為佢冇燈啊，全程都，所以其實幾好開。上咗內環就得啦。係啦，我哋啊啱先啊行錯一個路口，哇係上唔到內環啊，真係啊好麻煩。廣州大道一路往南啊去番禺咯。內環咧就起碼就冇咩斑馬線啊，冇電雞啊，即係封閉道路都叫少啲啦，或者叫。好少。過咗條橋啊，進入番禺㗎啦。就大石應該係啊嘛。係啊。以前好塞車嘅。好塞車。以前就係得兩條車道就係呢度中間呢兩條。啱攞牌嗰陣夜晚行過。就係中間呢兩條咯，因為佢而家擴闊咗旁邊，所以而家雙向啊。擴闊就係疫情嗰陣做嘅事情。好在都識做下呢啲嘢，疫情嗰陣啊，即係知道車流量少啊，整啊快手。廣州啊，啲錢都係用喺刀刃上嘅叫做，即係該起嘅就起，特別係地鐵啊。唉，中間呢條就舊，旁邊嗰啲係擴建咗，咁你啊雙向白車道咁啊，差好遠。如果唔係呢度係塞到啊，因為佢免費啊。觀眾大家好，我哋又嚟食我哋嘅美食啦。今日喺番禺食啊，呢度係通常會叫中村嘅嚇，食燒鵝。有啲印象，以前有同事帶我嚟食過，咁但係都唔係好記得，因為當時咧國企啊運作業簿嘅時候咧，運完作業簿咁食飯嘅，梗係咪嚟呢度咯？花旗參燉雞，我哋應該會叫一盅嘅。咁啊，講到食燒鵝，就梗係要食燒鵝啦嚇，好搞笑呢句説話。原南國澳園對面應該係嚟㗎，8年開始燒臘行業啊，勁啊！參湯，花旗參湯，燒排骨咧，燒排骨，係就咁。夠啦，3個。如果人多咧，就要叫個乳豬咯，一嚟燒乳豬，哇！荔枝柴燒鵝啊，梗係翻嚟番禺啲好食嘅啦。咁仲有涼茶添㗎，魚腥草火炭鍋，哦，或者呢度就係涼茶，勁。魚皮燒肉48蚊一例嘅，
咁啊乳豬就啲肉就靚啲咯。嗱，葱油淋雞50蚊，呢啲咧係啱咩咧？本地人又中意啊，遊客又喜歡。呢邊就飲品咯，小朋友唔飲得嘅呢啲係。燒鵝最期待，70蚊一例。支柴啊，係真係用啊，後邊嗰部機啊，專門就係燒柴啊，喺後邊嗰部機啊。有咩咧？仲有煎竹腸啦，野山椒煎竹腸啦，煎土雞蛋啦，再多啲人啊，呢個要叫啊，好吸引啊！呢個煎土雞蛋、黃炒核蛋、涼瓜炒核蛋，全部都係啲小菜咯。北京路點過嚟話9蚊雞車。喺北京路打9蚊雞車，係。巴士。地鐵。哦。9蚊。如果要喺公園前地鐵站過嚟啊嚇，乜嘢方案係最好咧？就係呢一個42分鐘。個公園前地鐵站咧，即係北京路啦。咁咧你係要坐地鐵2號線，一路坐。係啊，呢度屬於2號線嘅，一路坐到去匯江地鐵站呢度，跟住咧再打車過嚟。咁啊打車就幾蚊嘅啫。你幾蚊好？幾蚊就唔計啦嚇。巴士啊，番禺咧係坐打車會好啲嘅，同埋呢度咧好近動物園啊，長隆動物園啊，咁所以咧其實係多有啲遊客嘅，又可以去長隆玩下，幾好啊去長隆。如果呢度要去長隆野生動物世界撈緊，呢個係打車軟件嚟嘅，駕車嘅話11分鐘就到，咁啊打車都係差唔多11分鐘嘅啫嚇。咁佢長隆係可以入到去個門口嗰度嘅，有帶小朋友嚟嘅話，咁啊又係一個好選項，唔使每一次都去北京路或者係永慶坊嘅。嗰啲係最好嗰啲咧，就即係你啱啱開始嚟廣州玩，第一次好耐未嚟過，咁梗係去下啲北京路啊、永慶坊啊嗰啲。但係慢慢深入咗咧，咁啊開始咧就去動物公園啦，長隆動物公園啦。又或者早排咧有觀眾同我哋講，佢去咗廣州嗰個動物公園啫，我哋啱先揸車經過佢，好開心玩得又係20蚊雞啊，20蚊原價20蚊啊，原價20蚊，又近市區，咁啊，而且佢仲話住嗰個全季酒店住得好好，講開始慢慢發掘，即係除咗北京路以外，其實仲有好多好值得去嘅景點嘅。長隆歡樂世界就係啦，或者歡樂世界咧就玩機動遊戲嘅，水上世界咧而家冬天就唔適合噶啦，好似都會休息嘅。但係如果係動物園嗰部分咧就好正嘅，佢會有一啲纜車，個纜車喺空中嗰度啦，咁啊着夠衫喎，又會有睇熊貓啦，嗰啲熊貓咧成日都會俾嗰啲小熊貓啊大熊貓啱出世嗰啲熊貓 BB 咧出嚟四圍爬嚟爬去，好開心嘅。又或者睇老虎啊，又或者雀鳥啊，各種都有。市區嗰個就20蚊就政府補貼嘅，呢個咧就自己出錢600蚊，係2大1小。啊咩啊？哦，800蚊喎！哇！隻雞喎大佬。燉花旗參燉雞啊！以為一啱啲人2碗嗰種啊，有半隻烏雞喎，仲要。烏雞。哦。花旗參燉烏雞啊！好香啊！個烏雞睇上去燉得仲好腍添喎。係啊，有啲濕喺度。哇！加幾嚿瘦肉。可能拆開隻雞去。係。廣州人咧就好有趣嘅，大灣區都係咁噶啦，東莞咧都係啦。正所謂趕鬼又咪趕鬼出，咩意思咧？啲香口嘅，譬如燒鵝啦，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啊。食完之後咧又怕熱氣喎，咁又要飲翻啲嘢去飲翻啲湯水啊，或者涼茶去中和翻佢咯。同埋喺呢度咧聞到啊，即係唔係做樣啊嗰個器材咧後邊個聽唔聽到好嘈呢個咧？佢就係荔枝柴啊，喺度燒緊啊，而且亦都聞到啲柴嘅香味。市區嗰啲咧不是這樣的嚇，我都知道有幾間咁樣坐喺呢個半戶外嗰度食啦。啲車咧不停開緊入嚟，我哋都算慢咗少少㗎啦開車，再晏啲位都冇嘅。仲有室內嘅喺裏邊。雞味濃過花旗參味，雞味好濃。
至於老婆啊猛咁喺度食緊嗰個烏雞就唔講嘢。好咯，你話本地人可能都仲會有自己嘅交通工具，但係外地遊客點辦咧？嚟到打車冇咁方便嘅喎，咁點辦咧？就係坐地鐵啦。哇！燒排骨，好耐未食過靚燒排骨。佢分咗兩段嘅喎，呢段咧就乾身啲嘅，香口啲嘅。呢段咧有少少似嗰啲慢煮啊嗰種感覺嗰啲肉質。但究竟係咪咧？食落去揀嚿中段啦，呢嚿有少少窿。我想先試下呢一個窿窿地嘅，同埋咧裏邊係有骨嘅。燒排骨睇上去賣相唔錯，係啲肉冇乜點藥醃過，有肉香味嘅。嗰啲蜜糖汁啊唔算太多。話說番禺咧有兩大市場，第一個清河，第二個中村。中村咧雞更多，個雞皇鴨都有嘅。我去過一次啊，哇！個中村市場全部都係賣雞皇鴨，以雞為主啊，好多唔同種類嘅雞都有。唔算好甜喎。唔算好甜啊，係啊，嗰啲蜜糖唔係話死落。呢邊咧係香口啲啊，呢邊係乾身啲嘅，即係肥肉少啲啊嘛，有肉香味嘅。幾好啊！同埋呢部分就冇咁油啊。佢又冇話梳打粉醃嗰種。好食。我寧願嗰啲肉咧硬啲嘅，都唔中意用梳打粉，硬咁啊慢慢咬啊。又或者咧有啲肥少少嘅，燒得夠時候咧咁啊得㗎。哇！呢啲先好食啊！邊個一種燒排骨嘅味？我細個食嘅燒排骨再會剁開佢，同埋咧多啲蜜糖嘅，呢個就冇咁多。咁同埋咧，我而家終於知道先頭點解咁多嗰啲成人飲品啦。呢啲咧送翻杯燒酒就好啊！哇！呢嚿吸人，呢個近軟骨仲好食。但係燒鵝配白飯好食。燒鵝配白飯啊！咁啊配白飯啦，再試下呢部分。啱先咬過嗰部分啊，前面呢度佢係冇慢煮嗰啲肉咧咁容易散開嘅，就更有咬口嘅。呢個唔算落咗好多嗰啲醃料入去處理，係啊，個味道好原始，食到肉味。冇話食到肉香味，冇話好複雜嗰啲調味。係啊，唔係食配料嘅。接落嚟我試下呢個啊，咁樣夾係嘅哦，呢啲白肉啊，我最中意。咁同埋佢哋有配呢個嘅咯。但我食咗一嚿燒排骨啫，已經換晒座啦，成車。見到有啲客人都已經要走啦。到呢個燒鵝亦都到埋啦，哇！呢個應該係上裝啊。冇咁肥，有配醬汁嘅。呢個會唔會係酸梅醬咧？呢個係燒鵝汁啦，我仲飲緊湯，飲埋啲湯先。接嚟到燒鵝，老婆已經試過啦。哇！即係北京嗰路啊，中山路。點翻啲燒鵝汁，試下先。燒鵝嘅設計啊，太肥又太乾啦。呢個咧就唔會太肥嘅。以前細個我好中意食呢度，佢索滿啲燒鵝汁。哇！鵝肉質夠好咧，就可以索到啲汁。索到啲汁咧就唔會柴。其一，其二，唔係淨係靠嚿肥膏嚟支撐起嗰個肉唔柴，又夠咬口嗰個皮啊！咬到後段咧，大概你咬咗差唔多吞落去咁上下，就會有種甘香喺後邊嘅。呢就係鵝，就唔係鴨。鴨有鴨嘅好食，但係咧就不能用鴨嚟代替鵝。呢個咧個師傅咧就好大膽，因為有時候咧我哋睇見啲燒鵝咧太瘦咧，即係我哋呢啲人唔識食咧就會懷疑啊，喂，會唔會係燒鴨啊咁樣。咁但係咧佢呢個唔會太肥。唔使話靠，好肥啊嚟話俾客人聽，佢係燒鵝唔係燒鴨。攬下啲汁，佢燒到好透嘅，我聽講。同埋嗰啲皮真係好正。好中意食燒鵝皮，即係脆嗰種感覺咧，但又怕油脂太多咧，就係呢度嘅。有啲咧油脂多，固之然好食啦，夠邪惡啊！但係呢一個咧就唔算太邪惡得嚟咧，
肉又唔會太乾，又唔會太雜，皮又夠脆，又索到啲汁嘅喎，啲汁又唔會太鹹喎。廣州美食咧，我認為啊，至少有一半咧，你係要去呢啲農莊裏邊揾㗎，捐窿捐罅揾。門口咧有啲啊嚇，廣州會好啲嘅。順德咧嗰啲啊咩再或者番禺近南沙嗰啲咧，外邊咧就好荒涼嘅睇上去，但係呢一入到去咧就別有一番天地嘅。包括我先頭咧過嚟呢度啦，去到門口啦，嗰個導航軟件今日唔知係發咩神經喎，我要爭啲過咗，點解睇冇理由唔似係有餐廳咧，好似好破敗嘅廠房咁，冇人入嚟嘅。唔係入到嚟呢度幾鬼多車。如果撞眼啲，我哋呢個位都冇買。繼續食呢嚿豆茄咯，唔算太鹹喎，唔使配飯，不過都叫一碗啦。我唔要飯啊，我有湯。你中意啊？哇！嗰啲油嘅甘香味，好正啊！睇晒我燒鵝皮嗰度，佢又唔似東莞燒鵝啊，東莞燒鵝啲皮咧好乾嘅。東莞燒鵝真係，我哋唔係好食得慣。好薄啊啲。係。呢邊啲燒鵝皮咧就肥啲嘅，係。同埋啱先咧，我偷聽到，唔知係邊個啊老闆啊，定唔知咩後邊行過，咁啊同廚房講緊，喂，今日啲燒鵝唔係好脆喎，你啊廚房啊咩哥搞搞佢咧咁嘅喎，咩啊就呢個啊呢個人啊。呢啲燒臘多咁啊，傾熱氣咪又飲杯涼茶咯。涼茶啊，3種嘅我記得佢有寫咩羅漢果咁嘅，金金地，係冇糖嘅，金金地嘅。同埋我哋都叫咗白飯啦。佢哋都唔係話嗰啲好重手啊，煮嘢食，即係落好多味道，整到佢好燶，唔係嘅，好輕微嘅。都未食過咁淡味嘅燒臘，真係未食過。食燒鵝白飯睇怕都嚟唔到，阿老闆有啲忙，試下呢嚿啊啦。另外點下呢啲汁，溫暖翻啲。咁但係食燒鵝咧，都係要快手啲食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擎住啊嚇。膏唔算太多，油脂唔算多，唔會好肥，可以。最終埋單183蚊，咁啊平咗少少係啲紅包啊嗰啲咯，同埋仲有好多打包，我可以食得晒嘅。燒排骨留翻俾個女，同埋一個湯係最頂呱呱嘅。個雞係冇咁多味嘅，但係大家見到成隻雞喺裏頭，肉味都好濃，下邊有啲瘦肉嘅。已經1點鐘啦，一樣都仲有好多客人前嚟品嚐美食，有啲係遊客嚟嘅。有啲咧就當地人咯，帶埋啲小朋友中午過嚟食飯咁咯。到咧一定要早，晏咗冇位不但止，仲要係嗰啲出品啊等得耐啲咁咯，一定要早。我哋12點已經係晏咗啲嘅。室內又有室內食得開心，戶外又光猛啲。江門啊、湛江啊、陽江啊、珠海啊、東莞啊，都開埋嚟呢度食嘅。商場嘅好時候食飽飯，梗係要做呢樣嘢啦。呢個停車場好有趣，係呢一種立體式嘅喎，唔係我哋翻到去市區陳家祠嗰種立體式嘅。呢種應該係舊啲嘅，咁佢點樣運上去咧？呢個商場咧就叫萬民城。話說我哋早個星期咪去中山嘅，咪又去過呢個商場咯，咁都幾旺㗎，招人添。導購 Nike 4000至7000，唔知4000啦。前台4500，仲有賣咖啡嘅添。
麥當勞冇寫啦。嗱，你最中意嗰個牌子啊，駱駝啊，兼職又有導購4000至8000。啊，16蚊到25蚊一個鐘嘅。唉，所以但係嗱嗰個18到20。哦，嗱呢個最勁啦，呢個我可以面試會計4800至6000啫。呢度啊，18蚊到22蚊啊。哦，壽司店，因為廣州打工咧，工資就唔算好高，但係咧物價就好低，咁啊所以咧都低啊住啊，尤其係住嗰度，因為好多城中村，所以佢嘅生活成本先低，非常之低嘅。喺仙樓食嗰個燒鵝咁蚊就捉得到，我話喺番禺呢度，包括仙樓去食燒鵝嚟，咁靚嘅燒鵝，都係講緊收70蚊一碟。燒鵝唔能夠日日食嘅，但係商場咧就唔使錢都可以行嘅啦。呢度係都幾旺喎，睇上去又咁係因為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嚟嘅，又有啲機動遊戲俾啲小朋友玩啦，或者呢個會唔會係招唔到人嘅體育用品店啦？所以中午要休息咯。跟住有個咁大嘅假石山添。嗱，話說番禺嗰啲商場咧，就有兩個係最大嘅嚇。第一個咧就係南村萬博，嗰度超大，大灣區最大都不為過㗎啦。第二個咧就係、永旺吉之島一個商場咧，就係大石呢度啊，最大嘅商場嚟㗎。咁啊，之前咧亦都有觀眾講過話，如果翻到嚟廣州置業啊，邊度會比較好咧？咁如果你真係要我推薦嘅咧，其實大石係唔錯㗎嚇。我哋而家今日呢度所在位置就係大石，包括之前點解我哋唔中意嚟大石咧？有一個原因就係佢修路。今日發現呢條路終於修好咗啦。咁啊，仲有少少埋尾嘅階段咯，即係嗰啲種翻嗰啲樹啊，各種就得㗎啦。啊，呢度種咩啊？呢度係有超市，我呢度抽獎抽一個電動自行車喎，或者有奶茶店啦，帶啲小朋友過嚟又得。奶茶店啦，上邊仲有天梯添喎，3週年慶啊，所以又放煙花咁啊。不過呢個鐘數唔放煙花㗎，幾旺啊！啲氣球就要一放咁啊，全部放晒過嚟咯。點解話大石呢度比較好咧？佢近廣州、近市區、近海珠區。咁你話住到南沙咁，南沙咧就梗係冇咁熱鬧啦，冇咁旺啦，安靜啲啦。度咧就勝似市區，但係又冇市區咁逼傑咯。而且咧啲物價又平，哇！2025係啊。呢條影片播緊嘅時候咧，已經係2025嘅啦，但係咧而家仲未到2025。件事情咧就係、大家有冇留意到，我哋翻到嚟廣州啲商場唔需要叫我哋寄存包包㗎，去到外邊嗰啲都要啊。陽江我記得上次，係咪？偷咗咪即係等於我個素質就係值。咁啊係啦，幾蚊雞啊！而且咧佢人哋有硬件可以監控到㗎嘛。但廣州就唔需要。開始賣利是封，曲奇餅都有嘅，呢個係藍罐曲奇喎。廣州酒家都出曲奇餅，因為咧差唔多農曆新年啦，唔到1個月就農曆新年，買年貨嘅好時候啊！買嚟到番禺都唔需要擔心話買年貨會唔會好煩啊？咁絕對唔會嘅，可以去大市場買又得，入嚟超市買又得，8蚊開心果，你仲可以試食添。可以喎，係啊，幾大方。喺呢度可以辦埋啲年貨，呢個係巴坦木。過年咧有親戚朋友嚟就可以買嚟食下咯。仲有好多呢啲小零食啊！呢啲小零食咩時候食最好咧？我女又買幾多呢個啊！哎呀，酥毛肚啊！揸車高速公路上邊肚餓食最好。你個女最中意啊！仲有咩啊？榴蓮糖，哇！我又諗起要快啲訂酒店，或者仲有大白兔糖啦，係散裝咪好咯。仲有呢啲揸車喺路上食好啊，捱幾日都得啊。平時咧就唔係好食嘅，但係一到過年你就想食，幾個因素。雖然過年係好嘢食嘅多，但係有時候咧食無定時，尤其中意打下麻雀仔啊咁樣，咁點辦咧？肚餓又離唔開張麻雀台喎，唔開張麻雀台咁點辦咧？就要食啲零食嘅嗰啲啊。芒果乾咁賣嘅喎，
哇，係咯，哇一座山咁，啲價錢啱唔啱就買啲咧，有開車嚟，而且呢度停車平4蚊1個鐘，連龍眼都有啊，有枝嘅龍眼，不過呢啲應該係海南島㗎係嘛？泰國進口啊，唔中意食泰國龍。泰國龍眼腍咯。冇咁甜咯，唉，冇甜到好似食緊啲糖水咁。係啊，唔新鮮。咁啊係咁遠運到嚟，幾錢啊？15蚊2個蘋果啊！大好。呢個係邊度㗎？加力果咪紐西蘭咯，哦，啲進口水果。但係佢上邊寫新疆喎，呢度寫新疆。唔知喎，嗰度寫嘅，但係佢冇寫邊度進口，有啲仲誇張添嘛，呢個19蚊幾，20蚊1斤，果然係貴啊！去趁墟買好啲。有香梨6蚊1斤，行下超市都好嘅。我哋又見到呢個啦，我哋仲有12日就去馬來西亞，呢到時可以食餐飽。前面有菜賣啊，有冇啊？一包包嗰啲咯，不過係有蝦啊，全部都有，好方便啦，幾方便，幾方便。有大殼嘅生蠔，以前咧靚嗰啲啊，法國生蠔都係咁樣做嘅，而且個種仲好似添，不過應該就唔係法國嗰種咯。呢啲最好就唔好生食咯。好生猛嘅大閘蟹咧，佢點解可以黐住喺度？真犀利！哦，啲菜得咁多㗎咋？我唔係嗰邊都有，嗱右邊啊，唔新鮮呢啲通常都係咁嘅，得唔得？一盒㗎嘛。3蚊8。咁喺我哋咧去內地咧，其實都係會有好似呢種蔬菜，即係包裝好嘅蔬菜啊，就唔係話全部都係散賣嘅。雞蛋，超市都可以買雞蛋啦。又或者嗱啲全部滾好嘅蔬菜擺得好企理好齊整嘅，都新鮮嘅。但係價錢可能貴過市場少少咯，少少。辣椒啊平嘅，2蚊5蚊都有，呢啲夠辣指天椒。都唔貴，菜心龍津道市場5蚊2斤，呢度咧就3蚊1斤。揀菜心啊，短腳啦，冇白心啦。係有一種説法就話中間通心咧就會更甜嘅。通常我哋唔夠買嗰種，唔識其實係包到好靚嘅蒜頭啦，8蚊1斤。咧我哋所講嘅1斤咧就係500克，咁1公斤咧就1000克，所以咧同香港啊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大白菜咁啊睇菜價咧又千祈唔好話1斤啦，香港好似咁平又或者咁貴咁樣，係唔同㗎嚇。因為香港據我所知係16兩稱，係餃子皮、雲吞皮。如果咧中意翻屋企煮咗麵食呢啲都得㗎。其實唔好以為商場會唔會唔係好新鮮，其實唔係，都係一樣新鮮。甚至乎仲有牛肉賣添，正前方就係啦。係二菜頭應該係叫做呢一個。呢個應該係豆角，唔係呢個應該叫刀豆吧？呢個應該係毛豆，呢個荷蘭豆啦，四季豆呢個應該係。斬28蚊8一斤，咁吸引呢個價錢。牛展40，牛坑腩都係35蚊8喎。牛肉28蚊8，哇，好吸引！所以咧特別搶手喎呢度。精明啲家庭主婦都唔執輸啦，唔買啊？買，梗係買啦！有揸車你又係咪？買咩好啊？牛展、坑腩啊要炆，牛腩啊有牛腩同埋坑腩，而且仲有油啦。今年咧就風風火火啊，好多事情啊嚇。據說早排咧香港啊可以通翻啲1000多行啊，有啲人咧仲專門落香港買油添。不過咧
先唔講質素，你真係諗唔到，其實國內嘅油咧價格好貴。我記得好細個嘅時候，大概唔係佢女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去泰國我睇見點解啲油會咁平嘅咧？咁當時又唔識咯，其實咧同我哋呢度食嘅油咧係大同小異嘅，即係唔係話佢嗰啲係特別差嘅，甚至乎可能比落國內仲要平。我哋理解就係國內俾啲大商家壟斷咗咯。油同埋豬肉咧就係最好反映物價嘅兩樣東西嚟嘅。咁呢兩樣嘢平咗嘅話咧，物價就會隨之下降，因為呢兩樣嘢咧係花得錢最多嘅。試過一排啲豬肉咧賣到差唔多20蚊一斤嘅時候咧，嗰陣嘅物價指數最貴。而家咧大家睇下咁嘅價錢。大家豬骨都係12蚊8，有啲係6蚊添，9蚊8，大多數都係呢啲價錢，所以咧物價指數其實好低嘅。油咧就冇乜點平過，因為咁啊，所以好多市民都係梗係買翻啲平嘢啦。買平嘢呢樣嘢咧，物價指數高嗰陣又係會買，物價指數低嗰陣都係會買。揀到啦，買條牛展。哇！上邊嘅雪花牛肉都係40度。係啊，你要牛展嘅牛肉。牛展咧都幾靚，不過唔好啦，就買呢條夠。嗱，呢啲28嘅你。係啊，28蚊牛肉。抵食啊啦！呢啲28蚊。幾難先至入到嚟揀買得到，鮮牛非常之多，11蚊呢嚿。牛展。有排食。我話今晚就炒萵筍啊，都好啊。商場咧就梗係唔夠吉之島嗰啲咁過癮嘅，吉之島又有10蚊均一，有時候又會啲特價，仲有壽司。呢度咧就本土化啲嘅，有多啲外地人嚟呢度購物嘅，價錢咧就更多平價商品咯。相比之下，熟食就會少啲咯。咁啊，有啲腸仔咁啊，梗係有啦。又有啲麵啊，韓國辣白菜麵啊咁啊，連星巴克咖啡都有。榴蓮嗰啲嘢望埋去，榴蓮湯圓8蚊9啊！去馬來西亞食啊！唉，馬來西亞冇榴蓮湯圓嘅，日日食，哇，刺激！披薩賣添喎，番禺特別多呢啲商場，唔貴，6蚊8一片。老婆餅好啲咯，如果真要買，披薩就不必啦。呢個都可以，仲有榴蓮披薩添，蛋撻啦10蚊5個，我嗰係甜圈蛋撻呢啲幾錢啊？都係10蚊5個。一個商場咯，人氣亦都唔差。因為夠大咧，所以多人嚟買嘢咯。洗頭水啊，各種都有，地方特別多嘢玩。仲有唔同天地，哇！咁樣擒嘅喎，好旺場啊！有小朋友嚟就旺場啦。啊，今日星期六。星期日添啊！星期日。星期六啊！仲有上一層，上邊就餐廳咯，再睇埋佢啦。邊就機動遊戲啊！即係嗰啲打機嗰啲，呢度，唉，呢啲越嚟越多啊！真係開心啊，係嘛？吊嗰啲公仔啊，夾公仔嗰啲咯，好嘈好熱鬧。賽馬又有，打怪獸又有。係番禺啲商場咧，喺廣州嚟講咧，其實係好多喎，多好多有人氣嘅商場。喺市中心咧就冇乜咁有人氣嘅商場嘅。樓下係玩機動遊戲，樓上呢度就全部都係餐廳啦。有蒸雞啦、牛火鍋啦、壽司啦，有牛肉火鍋、韓式料理，食嗰啲都係咁啊。商場裏邊嘅餐廳咧，大多數都係咁。
哦，仲有呢個杯子熊都有喎，呢個就少啲見得到喺商場裏邊。係，都係呢啲咁上下嘅啫，即係睇上去好靚，食起身咧就都係大排檔燒鵝好啲嗰種咯。呢個活動亦都開始咗咯喎，成日搞下啲活動咁啊好啊，聚下人氣。啲餐廳夠唔夠去到永旺夢樂城嗰度咁刺激咧？好老實講唔夠，嗰度有港式茶餐廳啊，嗰啲係感覺上係你係更有意欲去食嘅。但係起碼都有啊，壽司啊、大師兄啊咁。呢幾日開咗個新嘅商場啊嚇，未去睇，有機會去睇。嗰度最火爆咧就引入咗一個喺日本啊，唔係香港啊嘅喺日本攞咗米芝蓮嘅拉麵鋪啊。阿老細呢幾日仲係專程過嚟坐鎮啊，煮日式拉麵添，據説好正宗嘅。咁啊有機會去嗰度睇下。不過啱啱開張咧，好多鋪頭都未進駐咯。反而見到社交媒體講嘅咋嚇，見到好多好山寨嘅牌子。廣州塔嗰度啊，唔係呢度。哇！呢度睇上去還好，飲紅酒嘅啦。呢度又有牛肉火鍋啊，順德菜啦。大佬，佢點整個燒鵝俾你？係人哋現場燒啊嘛，嗰啲燒鵝係先頭喺後邊嗰度燒鵝，放緊煙啊。其實好濃嗰啲味，大家可能喺鏡頭未必睇得到嗰啲煙啊，同埋係有嗰啲柴火味嘅。先莫講話係唔係一定係荔枝柴啊點樣？起碼佢係現場燒咯，即係就應該唔係啦，冇嗰種鑊氣嘅感覺㗎。可能有間新疆菜。係新疆菜啊嚇，又見到呢個，同埋仲有飲茶嘅6.8折，裏邊多唔多人啊？都有人氣喎嚇。啊，呢度啊唔近南村嘅。過南村仲需要啲時間。呢度咧就係大石，近窗邊好啊。仲有爭鮮都有啊。同埋咧，永遠你都會見得到嘅椰子雞，係啦。哦，仲有呢個係今晚啊趕唔切睇啊！今晚好似係29號，仲有放煙花添啊！天梯煙花幾過癮啊！呢個商場。我翻到嚟，如果喺呢邊置業嘅話，亦都唔需要擔心。就算唔置業，嚟租幾個月屋住下都好啊，係嘛？商場最火爆應該係呢度，嗰啲小朋友上去玩機動遊戲，68蚊一位啊，唔平㗎，但係開心啊嘛。同埋咧係夠安全啊，有工作人員看住㗎咯。哇！我而家終於知佢點操作。移開㗎。係啊，將兩部車往右移，跟住攞翻嚟，攞走啦，係啊，係啊。我哋就翻屋企啦。呢個商場幾好啊，有充電，不過應該唔係俾汽車充電，係俾電動車充電嘅。又有食街啦，我哋都冇行到。係啊，停車又唔使錢啦，3個鐘頭免費，幾旺啊呢度。好旺啊！番禺都幾好生活㗎，其實。係，但係翻去環市路就要塞車塞得個鐘。係啊。哎呀，番禺梗係好生活啦，食嘢又平。係啊。地方又夠大。揸車又得。上次我哋咪喺右邊嗰度。係咯。食嗰個火鍋。我上次個商場冇咁旺㗎。咪上次我哋冇入到嚟。冇嚟到呢個。冇上到去2樓。我諗唔到佢咁旺。係咯。轉左，然後100米向右前方行駛。呢度咪出口啦。所以次嚟都唔同啊。係，真係唔使錢啊。哦，唔使錢啊。停車免費。哇！呢個咩車？呢個唔知咩車。房車。係啊。呢個俾個大車頂住咗。吉林啊！吉林嘅車開到嚟呢度，跟住嗰度仲離譜。係啊。大貨車倒後。唉，真係唔俾咁倒後嘅大佬，咁都冇計㗎啦。死咯！咁搞到塞車塞到離譜喎。冇計㗎啦，佢都行咗入去啦。
將錯就錯咯。我哋就將錯就錯嘅。就係永遠都係咁樣先啱。因為地球係圓噶嘛。我哋翻屋企仲要47分鐘，我哋去20公里嘅。找尋美食就係咁噶啦，開住部車已經又方便好多有架車。不過咧就番禺有大塞車嘅經常啦，直行。仲要經天河，幾煩啊！禮村啊，經過，哇，好靚喎！一條村。哇！呢啲電車仔咧就成本比較慳。8分鐘。大塞車，呢度係三支香大橋啊！因為嗰啲橋係收窄㗎。係啊，其實就4係新車道變光嗰3車度，道，冇錯啦。新光嗰度收窄啊，所以咪會塞車咯。三支香大橋向左喺主路行駛。 181米全長，一陣間匯入去新光嗰條橋嗰度，所以好鬼塞嘅。呢度匯入口收窄啊，3車道變2車道，所以就呢個位置就塞。正在通過新車路。跟住一路仲有一個匯入口，兩個匯入口，所以咪塞車咯。係啊。過咗呢條橋就係海珠區啦。過嚟番禺啊，通常3條橋，呢條係新光大橋。行得最多就係呢條橋。係啊，行得最多。跟住我哋嚟嗰時咧係呢個方向，係呢邊啊，即係佢個橋嘅呢一邊。左邊係廣州大道、洛溪大橋。跟住仲有一條橋就呢個方向，就要收錢啦，華快。右邊就華南快速啊，即係呢一個拉索橋啊。呢邊就要收錢噶啦，快速路啊。咁啊呢度唔使錢嘅，所以我哋次都行呢邊。一係嚟嗰時咧，嗰個洛溪大橋都可以，都係唔使錢嘅。但係嗰邊又唔係快好多，你係快好多就話啫。翻到去黃埔大道仲要塞一輪。呢度直達天河啦。係啊，塞還塞就係直達天河。嗰邊係遠啲噶啦。已經係兜遠咗啦，呢條橋。嗰個位啊，一出嚟。係啊。但係都係最塞嗰個位。一嚟就黃埔大道塞車到死啊！呢邊呢條。佢就唔係又貴又塞車啊！對於我哋嚟講就。還不如過嚟呢邊，呢邊咧就係嗰個二沙島嗰條橋啊，即係廣州大道啊。廣州大道啊，連接洛溪啊，所以過嚟番禺就係咁啦。3條路，有由芳村過去咯，南蒲島嗰度。但係嗰度有時我哋都會行嗰邊嘅。偶爾即係去食嗰個叫咩飯店喎？哇！嗰個18鋪嗰個海鮮大排檔，唉，成日去嗰度食嘅。咁我哋行，如果嗰邊我哋行芳村，咁佢話先去南蒲島，嗰度都係番禺嚟嘅。睇下小蠻腰，灰蒙蒙嘅今日個天真係霧霾。哇！呢啲天氣真係麻麻地嘅，算係。要有大風，落一場雨就好咯。但係一落雨又可能會凍。終於翻到嚟咁環市路啦。哇！喺橋頂塞車。橋頂塞車點解咧？因為嗰個動物公園啊。係啦。未曾我知係動物公園啊。不過就唔係好耐啫，幾分鐘。你唔好開入去就得㗎啦，呢度。開入去就好耐嘅。係啊。開唔到入去。你睇呢個天河路你仲係。落邊嗰條環市路啊。呢度就係由動物公園一路塞到嚟天河路一到星期6日咧，啲人就走去睇動物啦，因為20蚊雞門票咁啊，好多動物睇啊。雖然都係嗰啲退咗休嘅動物，廣州動物園就係稱為動物嘅養老院啊，即係冇咩動物表演嘅，佢哋就係好慵懶咁喺度，冇動物表演。呢個動物園好耐，由我哋細個到而家幾多代人都仲喺度。曾經佢話要搬離市區啊，因為咁樣塞車塞得好緊要，但係好多人又唔捨得，就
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塞到咩咁啊！你千祈唔好開入去，開親入去就出唔翻嚟啊！嗱，呢度阿 Sir 成日喺度維持交通秩序，逢星期六日都係旺場。